好多年長嘅朋友咧，都會覺得個膝頭哥好痛嘅，有時咧痛到行路都行唔到。咁我亦介紹過，膝頭哥痛嘅時候咧，可以用一個拍打嘅方法嘅。但係有啲比較係年紀係更加長啲，又係體質弱啲咧，咁樣要佢拍打膝頭咧，佢又未必做得到嘅。咁而家咧又有另外一個方係好簡單，而係我朋友咧係極力推薦俾我嘅。我朋友咧已經係年過70㗎啦，咁佢個嫂嘅親身經驗，所以咧都係年紀長嘅長者嚟嘅。咁佢話佢先生個大嫂咧係曾經試過個膝頭痛得好緊要，去睇醫生，咁醫生話啊咁痛啊，開刀做手術啦咁，但係可能個效果唔係咁理想㗎咁。咁呢位人士就當然驚啦，咁嘅年紀做手術當然會痛，佢怕痛咯噃。咁咧有一個偏方，佢就係愛嚟用試下。嗱，嗰個方咧係好簡單，就係將我哋日常見到嘅薯仔，喺超級市場買到嘅薯仔，佢話買啲薯仔翻嚟咧，將佢切成一片片咧，你嘅膝頭痛，佢就將佢鋪住喺痛嘅膝頭嗰度。咁咧鋪咗一片片包住嗰度咧，然後再用布去包紮住呢個位置。咁包幾耐咧？佢話1個鐘頭就得㗎啦。咁1個鐘頭解咗佢，咁你個薯仔你可以用一個手指抹翻乾佢啦。如果有少少濕嘅話，咁你就唔使理會佢。嗱，每日咧係做1次。佢話3個月後咧，佢個膝頭完全好晒啦。咁呢個